係彩色㗎，佢條頸紅色嗰啲嘢。我見到呢兩隻雀㗎，一隻企喺我哋嗰個窗台，一隻企喺我哋隔離嗰個。啱先係嚟呢兩個單位嘅喎。佢哋好難得先至嚟到㗎，今次第一次。咁邊隻係彩色啲㗎？兩隻一樣㗎。唔係啊，我見到隔離嗰隻係藍色嘅㗎。塊面，佢塊面都係藍色嘅，兩隻一樣嘅傻瓜仔。身啊！個身一樣，其實綠色。唔係啊，好似係藍色嘅咧。Anyway，唔好理佢啫，Barry。喂，千祈唔好開出去，好得意啊！我個願望其實係想見佢哋㗎。好得意喎！佢哋話佢離開，佢就會嚟。咁咪就離開咯。即係會唔會之前有嚟過咯？即係會唔會之前？